呢個男人佢會越嚟越差嘅就係同佢關係。你講啦，你去識嗰個老女人個老公啊嘛，你唔好話勾唔勾搭，你同佢做朋友，得閒飲下茶，行下公園仔咁樣啊。咪係咯。咁你覺得實唔實際啊？識個老女人嘅老公，定係話俾個老女人嘅老公知啊？定係勾搭個老女人嘅老公啊？你食佢教你個老女人都收翻你老公啲營養費，知唔知？難啊！呢個要麼你就，但係我同你講話，如果你講咗俾呢個男人嘅老公知咧，你個老公咧攞唔到啲錢咧，佢就會打鳩柒你嘅喎，你信唔信啊？唔好講俾佢聽，但係咧要接近佢。姐姐，我幫你講兩句啊，姐姐。哦，你又講啊？你話你諗唔明，你唔奮鬥氣，你諗唔明，我而家話俾你聽原因。你唔明，我講俾你聽。你有身材，有樣貌，你冇錢，你知唔知，姐姐？算把啦，你老公攞5000蚊翻嚟，你話俾老公聽，我可以唔理你。但係咧，你要俾多3000蚊我，好似你老鄉話事解。但係咧，你一個星期要俾一次飯我食，食飯時候要着雨衣。唉，算數啦，你咁樣啦，姐姐，着你都唔好着啦，你直接買假鳩啦。唔得啊，佢唔係啊，嚇咩啫？人哋都要食飯，唔想嚟啊！我真係死火，如果唔係咁啊，假鳩哥你又唔想嚟鬧我，我都死啊！係啊，你冇講啊你。阿心姐話，阿心姐佢嘅意思係話，佢想要佢嗰件嘢都唔俾佢啊，佢想1個禮拜食一次都冇啊。我知啊，你當我冇講過好唔好啊，姐姐？咩？你生長窿幾大啊？嗰啲問題咧，似我未有發現佢嗰啲咩？唔係，因為姐姐你生長窿幾大，分別幾大啊？龍衣啊，窿。咪窿咯，生長窿啊！你個窿啊！姐姐，你聽嗱，姐姐你聽我講啊，你老公冇用噶。唔係，心姐，等我講埋個3個細蚊仔幾大先啦，等佢講埋先，分別幾大啊3個？有隻15歲，有隻10歲，有隻20歲。哇，咁遠嘅？咁大個就拍俾啲龍啊！問佢攞錢係啦，依家，哎呀！你問佢攞多3000蚊嗱，姐姐你聽我講啊嗱，你問佢攞多3000蚊，你話嗱我可以唔理你，你俾多3000蚊1個月我，跟住咧我就唔做嘢啦，我翻嚟咧就安安心心打你頭家，你話？算啦，你都就嚟有孫啦，或者嫁女啦，20號發瘟啊，20、15同埋10歲。唔係，你要去每個星期餵你食一次飯。唉，你嫁多幾年啦，你捱多幾年，你改嫁啦，你唔制嘅，得嘅就同個伯父一齊過。佢唔係啊，小遠，我而家意思，我想契冇得契啊。好似我咁樣咯，我星期同你契一次咯。阿心姐有教佢㗎，打扮得自己靚啲，去翻廣場跳翻拍舞，咁跟住識翻啲男士。佢唔會㗎，呢個姐姐唔會嘅。咁做咗安全措施咪得咯？做乜嘢啊？好危險㗎，你不如實際啲啦，假啦。姐姐，我仲有講俾你聽。假狗姐啊，聽唔聽得明我講乜嘢啊？你聽我講埋先，小婉姐姐，我講多一次俾你聽。你唔需要假狗啊！你麻鷹唔管雞仔。我費事講啊，咪到時候嗰個邊個啊？嗰個假狗哥又又打上嚟鬧你啊！一陣啲開緊車都停低啊！你只能夠踢你老公條鐵，你唔能夠打嗰隻雞仔嘅。你麻鷹都唔管，你點管雞仔？就算佢唔同呢隻老咩殼啊，佢都會揾第二隻仲更加老嘅殼啦。唔錯，一係你又夠薑嘅，又影低啲相，跟住俾佢個老虛殼個老公睇，咁你又睇下佢會點啦。唔得啊！如果咁樣，佢咪打到實屎佢噶咯喎！唔係打爆佢隻老公妹妹仔咯。到時候唔好啊，姐姐，姐姐你聽我講，人哋有孫啊，你唔好話俾隻老閪殼嘅老公知咯。如果個老閪殼嘅老公知，斷佢經濟，你老公啊真係打柒屎你嘅，打爆你隻閪啊，隻西㗎啦，知唔知姐姐？真係好粗口嘅直播間啲人，想用都用唔到啦，姐姐。等我問下佢，問佢，你問佢啊，女啊！落咪啦，你嗰啲化州話咧，我全部攞你講化州話啦。咁我首先問你啲仔女知唔知你老公係咁？知道嘅，而家我同佢吵嚟，1日之後佢即老人作小雞呃我下啲之後，大家嗰啲全部知道嘅。咁你啲仔女問你老公，問佢2年，要仔女冇要就佢搬出去，攞你啲仔女嚟問佢，你問佢冇用啦，佢唔要你啦，你啲仔女問佢啲仔女要冇？仲要你啲仔女冇？佢幾廿歲啦，佢冇要你，佢要仔女㗎。你化州佬要仔女㗎。你一個問，你啲仔問佢，一仔同佢溝通。佢肯定要仔女㗎，佢有乜可能放棄仔女㗎嗱？我當時我威脅佢，我如果你再去揾嗰隻老閪咧，我就乜嘢咧？我就講我太都冇走外間咧，同你簽。你都戇居嘅，你都戇居嘅。20歲個仔同佢講咯。你對診㗎，大仔女，你要仔女啊！你啲仔女問佢攞銀紙，你都傻嘅，大仔女。你真係戇居嘅，我同你講。做咩啊，俊仔？你而家咁樣佢係啦，人哋都講你啦，呢個俊仔都你有3個小朋友，佢每個月俾5000零蚊你，我就算我揾到假嘢啊，我都好過走去帶晒啲小朋友翻去噶嘛，帶晒佢俾1分都唔俾你哋個點算啦？我問你。
你知㗎？你嫌嗰啲假乜嘢？你嫌唔出聲嘅咪？你嫌嗰啲假嘢唔夠大嘅，咪揾支雷球棍咪姐姐咯。你聽唔聽到？你聽唔聽得到啊？唔好搬啊！你唔好理佢，你好聲好氣，你問佢辛唔辛苦，你煲啲烏豆煲糖失你，但係擠佢，或者揾啲補腎嘅補佢嘅腎，等佢快啲作多幾鑊，作到佢遲啲到時候頂唔喐咯，咪俾晒啲錢你咯，咪即係啲。等先，你而家咪當租間屋出去啫嘛？啲乜乜歌俾佢，攞湯嚟煲俾佢飲啊，飲到佢傻嘅，飲到佢日日去揾嗰隻老閪殼，你都知嘅，你又搬去外間。當你老公係間屋噶，租出去啊，識唔識啊？醒少少得。做咗佢啦，佢都唔識啊，俊仔。你老公係間屋噶，租出去俾人住啊，而家收錢啊，識唔識啊？有錢收就得啦。你做佢喺出邊搞乜嘢好啊？我覺得好 nice 啊！你咪買要咯，你知嘅咩？你忍得住嘅你就忍唔住嘅你只夠幫俊仔或者你當你老公係間屋租出去，你係收租，你坐喺度做收租婆，幾好啊！又知道佢嗌你想要，快踢出去！你使乜嚟嘅？你睇，你冇我話俾你聽，嘢做啦。你打爛間屋啊，租都冇得租啊！你喺出邊做乜嘢好啊？你有錢收就得啦，仔女又咁大咯，唉，你真係得閒我行下街，佢該做嘢。嗱，你聽到啦，真係噶，姐姐。真係噶，你唔好去，你自己諗啊！呢個 AIR 吓，小娟俾個連接，唔俾啦，呢個我費事啊！我費事啲人個個走上嚟鬧我，嗰啲變態佬啊，即係搞到我好尷尬啊！你咁樣啊，阿姐姐。邊搞咯，有嘢。如果係身上有咩病都有後腦嘅，咁啊仔女理唔理係佢哋嘅事。咁依家佢出去滾，佢中意快活啦，自己有錢收就得啦。係啊，唔好諗咁多啊，自己啦。如果唔係嘅話咧，依家係有錢翻嚟俾你啊嘛，最怕就一錢又冇，家又唔顧，咁啊唔同啦，係咪？你聽唔聽得到啊？我先係30歲，我都睇得透啊！身邊嗰啲人乜嘢人，我都知啊，乜嘢都有啊！你30零歲你就獨守空房啦，係咪？倒數第一咪？你有仔女啊？係啊，我有老公啊，我個仔先係1歲。哦，佢唔理你係咪？你個老公？因為我身邊嗰啲朋友好多嗰啲咁嘅，都會講啊，乜嘢情況同埋點樣？有啲係老公啊，1年翻嚟先翻一次，1個月先俾個幾千蚊，但係即係屋企俾幾千蚊已經算好好噶啦。其實我覺得咧，我賣呢啲咁樣嘅震下嘅，唔好咩？因為如果你真係頂唔順嘅，你咪出去揾個人結識下咯。唔好教壞晒人哋啊！真係嘅，唔可以嘅，俊哥。結識朋友啫。咁啊，仔女又咁大咯，得閒啊，同阿仔女行下街啊，該讀書就讀書。係啊，我有2蚊唔好咩？我哋一定要好呢味嘢咩？佢走出去咪走出去咯，嗰個幾年一樣死翻嚟噶咋，真係嘅。佢而家冇乜嘢咁嘅社交咁嘅，身邊嗰啲朋友同佢開通呢啲咁嘅思路啊。喂，我唔係啊，我嘅意思係結識朋友啫喎，即係我哋咁樣結識朋友唔得嘅咩？咁樣得，如果你勾埋咧搭埋咧就死火啊！俊仔，你答唔答我啊？我答唔答你好啊？唔係，我話俾你聽，小遠你啲思想啊，真係有啲污穢嘅。點污穢啊？我哋係結識朋友，我頭先講係結識朋友啊，你有冇？我同你講啊，好似我同你之間咁樣一結就食噶啦，所以小心啲啊！嗱，你真係有問題啊！我頭先係話結識朋友，你要搞清楚，我頭先講係結識朋友。都有嗰啲咁啊，自己嗰啲朋友啊，其他咁一齊去殺㗎。你結識反咩啊？我同你之間反咩？俊仔，你話俾我知啦，有咩好反啊？握手做朋友，嗨你好，嗨咁樣咯。嗨咩啫？有咩好反啊？我想問下你嗱，我嚟咗香港，你反咩啦？我去冇噶啦。我同你講，異性如果係同一個，即係個女嘅喺埋一齊，係嗨多2次就嗨上床啦，嗨乜嘢又唔係老婆同老公又唔係同陌生人傾起身嚟嘅，有乜好嗨啊？食個飯咁樣，跟住送佢搭車去拜拜咯。點會咧？呢個世界上邊有無緣無故咁樣㗎？跟住俾個係啊，唔係跟住你冷靜啲先。跟住佢成日話冇充電，冇電啊嘛，冇電我咪俾個充電寶你，等你入俾錢咯。咁啊費鳩事啦！我同你絕交好過啦，俊仔你咁樣，其實你都好純情嘅。我行得到嚟，我去到香港揾你嘅，咁你話我拉你去邊度好啦？你話啦，你話去睇戲好啊，定係去公園好啦？最多請你食飯。而家自己上呢啲咁嘅年紀講係咪咁啊？揸住啲錢，最重要佢有錢翻，自己顧住啲家，到日後啲仔女見到佢係咁樣啊，見到佢都煩啦。好純情嘅啫，其實俊仔都嗱呢個匿名連咪嘅下邊嗰隻嘢。係啦，講得啱啦，化州嘅。因為我而家個隔離嗰個即係我同學啊，即係同佢小學同學啊，自細啦。佢阿爸出去廣州以前真係好咪做嗰啲姜塊嘅，出去揾錢嘅。咁佢阿媽以前可能係廣州，又可能以前做乜嘢俾人哋呃過嚟嘅，生咗三個小朋友。咁啊，以前過年啊，佢阿爸都唔同佢哋買衣服哦，都係佢阿媽自己。即係以前鄉下咪種嗰啲木樹嘅，咪賣嘅，咁先又同佢哋買衣服啊，耕多啲田啊，跳嗰啲谷啊，同佢哋買衣服交學費啊。佢阿爸同嗰啲出邊嗰啲咁嘅。即係2+1咁嘅，佢同佢啲女買名牌衣服啊、電腦啊、其他咁嘅，幫人哋起咗屋啊、裝咗手，等佢可能唔知有冇3年，嗰個2+1同佢踢佢出去啊，執啲包袱啊。呢個 KMS 話唔係啊，俊仔純情係小圓姐姐污穢啊，我點污穢啫？我同佢之間我去到，你話我有咩同佢做啊？2個孤男寡女係咪先啊？唔係睇戲就睇西㗎啦，有咩好睇啊？
咁啊，唔好誤會，大家一大班人坐喺度食飯啫。一咩大班啊？我同你之間仲有咩大班又話咧？講到一大班人落嚟食飯所以依。家咁啊，有錢揸錢啦，依家咁仔女又自己喺自己身邊。唉，過幾年做新抱啦，忍忍啦，個男人會歸家嘅。咪係咯，跟住個老喺後會老噶嘛。租完間屋就要俾翻自己繼續住噶啦嘛。嗱，呢個人話好多香港人都係都係只係食餐飯啊，咁食餐飯食乜鬼㗎？咁兩個孤男寡女係咪先？成日喺度諗住孤男寡女。自己諗住孤男寡女，聲啦，你靚仔咧，佢就諗住呢啲嘢噶啦。咪係咯，一諗個靚仔，佢正常啲啊嘛就飛飛嘅喺度。咁有咩好諗啊？咁其實都係噶啦，男嘅咧同埋女嘅行埋一齊會異性相吸噶嘛。咁啊係，小圓係要講下呢啲嘢，大家先開心嘅，係嘛？佢話我哋香港人好純情，有幾多個咁純情嘅男女之間，你行出去係咪先啊？特別喺啲月黑風高嘅晚上，阿小圓有冇同阿天華單獨食飯噶？我都驚噶，其實講真嘅唔好啊。小圓，你撈完就翻工啦？未啊！以前早日早幾晚就幾日幾晚有一個你個連咪個上嚟個有個女個咪同佢家公話乜嘢嘅？啊！哇！咧你自己覺得孤男寡女喎？做咩啊？平常心。小圓，嗱，我同你講一句好老實嘅説話。即係姐姐等我講完先，姐姐等我講完先啦。嗱，小圓，我同你講一句好老實嘅説話，好嚴肅嘅問題啊。剛才你入嚟啦，你以後唔好叫人哋。都明白呢度等我講完先，姐姐，因為姐等我講完先。嗱，好嚴肅嘅呢個問題。以後你叫啲人一定唔能夠話電動牙刷，叫啲人做咩咧？即係揀得好啱，即係自己手大自己嗰隻仔女。嗰方面即係冇理佢，但係我隻心，我覺得好難受。如果買太難受都冇用噶啦，叫乜嘢啊？阿平常心講一句，嗱，我意思叫你以後唔好叫啲人去揾電動牙刷，費事啲人哋上嚟揾你。你以後叫啲女嘅唔好電動牙刷，叫啲女自己夾大髀好啦。以後叫人夾大髀唔好電動牙刷，我為你好嘅啫，小圓知道嗎？我知啊，我費鬼事啲閪佬走上嚟鬧鳩柒我啊！係啦，以後就唔會有人鬧你啦，因為個姐姐我講俾你聽，嗱，我上嚟再同你講，你老公咧就。嗰個米飯翻之後都係你先一個月先，你老公俾5000蚊你，佢自己袋200蚊，佢邊夠使啊？佢唔夠使，佢知道你壓力大，又唔好意思問你攞錢，咪出去問嘅老西學話攞咯，你咪當間屋租俾人哋咯。你需要嗰時你老公唔掂你咪自己夾大髀一樣咁嗨嘅啫，姐姐明唔明啊？姐姐夾大髀好辛苦，明唔明啊？姐姐唔辛苦好嗨嘅，姐姐夾大髀真係嘅，試下呢嘛，姐姐嚇，我落咪啦。你聽唔聽到啊？咁樣講人哋唔會鬧你嘅，以後冇人再鬧你㗎啦，知道未啊？你聽唔聽到啊？唔會鬧你嘅小圓。我聽到你講乜嘢呢？聽到係咪？冇聽過啊？聽唔聽到啊？聽到我放你去啊！阿俊仔，唔好諗住咁話我思想污穢啊！其實都係咁樣噶啦。唔係，我想問下個女仔，你要唔了解我哋咁多人講嘅嘢啫？我你唔了解啊？其實你樣講嘅嘢咧，佢明個道理咧，我都明白你個。你講只要少有我馬上咁多。最緊要袋咗啲錢落袋。係啊，仲有呢個過客，你係咪要連咪啊？姐姐，我放你落去嚇。好啦，再見啦。再見啊，俊仔，我哋得閒見下面啊。唔好，再見啦。好啦，拜拜。我到落啦。個俊仔個樣到底係點樣嘅咧？其實，呢個叫過客嘅，過客你。